各位觀眾，大家好啊！咁咧唔好意思，琴日咧其實就拍咗一條片咧，關於呢個樂華村啦就呢個40歲母親啦，因為死咗啦，咁個女呢就3歲喺屋企伴住佢媽咪啦。咁琴日由於嗰條片呢，有啲即係點講啊，有啲敏感詞咁經過商量同思考就刪咗佢啦咁今日再拍過啦講翻呢一單嘢呢，我想講嘅其實最主要就係呢。我睇晒好多人嘅評論嘅，就有01啦、頭條啦，同埋其他網紅嗰啲即係評論啦我覺得咧，依家呢個社會呢，真係都好悲慘我琴日嗰條片都有提過呢，就係講早嗰排啦早嗰排就有兩公婆啦，70幾歲啦，因為其中嗰個點講太太呢行動不便我先生照顧佢呢感到壓力，就兩個人一齊燒炭啦。但係佢哋係有仔女嘅跟住係後尾到仔女去佢屋企呢，先至發現佢哋兩個燒炭死咗啦跟住另外呢，再前得我諗1-2個月前啦我都有拍過片就係有個婆婆咁帶埋佢個孫仔呢1歲啦個婆婆唔係好大嘅啫，53歲，佢個仔先至20歲大家知道呢個仔20歲，佢個孫仔1歲，即係佢19歲，佢個仔即係呢個53歲嘅婆婆呢，個仔呢19歲就搞大人個肚咯又係因為經濟壓力啦，就點講就抱埋個孫仔跳樓死咗啦，所以好悲涼好悲慘琴日呢一單即係呢一單樂華村呢個呢，3歲陪個老母啦我哋聽聽佢。琴日我都係有放一樣嘅，我哋依家再聽聽佢裏邊嗰個新聞嘅內容。現死者倒卧喺睡房嘅床上，佢嘅身體尤其背部已經出現屍斑。警方喺屋企入面發現一本屬於死者嘅簿，內容提及因為獨自照顧女感到壓力同有經濟困難。大家聽到啦佢其實呢個40歲呢個死咗嘅媽咪呢，喺個簿入邊呢都寫咗啦，照顧女童有壓力同埋有經濟困難啦。呢個40歲呢個媽咪呢，就佢個先生啦就喺23年啦入咗去坐監好慘。犯咩事都好啦，其實如果一個家庭呢冇咗個男嘅，但係亦都唔知呢個男嘅係好人定壞人啦就呢個女呢個呢，就已經有咗哮喘病30年㗎啦。就佢之前呢，喺2019年呢，就係做髮型師嘅，但係你知啦失咗業跟住之後疫情啦跟住經濟又下塌崩塌咗啦所以呢，一直失業到依家佢都係呢條片都有講係靠佢嘅媽媽啦，即係呢個40歲女人嘅媽媽，即係佢個小朋友3歲嘅小朋友嘅婆婆接濟嘅曾經佢同佢個奶奶即係嗰個入去坐緊監嗰個先生嘅媽咪奶奶一齊住過，但係因為成日嘈交啦，佢嗰個奶奶就搬翻走咗去自己屋企啦因為照顧3歲小朋友真係好難喺本簿嗰度呢，最主要我提點呢就係喺第一點就係佢喺嗰本簿嗰度寫呢，就話佢係有嗰個照顧小朋友嘅壓力同經濟困難啦，所以佢呢個40歲呢個女仔死喺床上高，而佢屋企嗰啲乾糧麵包水準備充足一般嚟講，我哋屋企都唔會話擺咁多嗰啲零食麵包嗰啲嘅，所以我覺得呢個媽咪呢係一心尋死咯佢係即係已經諗咗辦法即係等個女唔好餓親咁樣咯。但係始終3歲能夠作出咁嘅反應已經好㗎啦，因為呢有啲如果比較鈍少少嗰啲呢，佢可能真係3歲都唔識拍鐵閘或者唔識喊，咁就可能喺裏邊都會啲嘢食下都會餓死
anyway 啦，呢個小朋友都係聽即係啲新聞嗰啲報道咧，都係精靈可愛嘅。琴日嗰個有個勞福局局長啦同社會福利局局長啦姓何嘅出嚟講啦話呢一件事係一個單一嘅事件啦，個別事件啦其實我心諗其實呢啲已經唔係個別事件嚟嘅，因為成個社會已經係，因為當你經濟崩潰咗嘅時候呢，咁就會好大問題。好似琴日我拍嗰條片呢，係有提到有所謂嘅滴漏效應滴漏效應嘅意思呢，又叫做倦迪效應，又叫做下滲效應好多個名嘅。咁係美國一啲經濟學家講嘅，就係話呢，只要政府呢，你對嗰啲窮人唔係對嗰啲有錢人寬減佢哋嘅稅項。咁嗰啲有錢人呢，佢哋就會，你知啦，有錢人始終使錢佢哋大啲，好似阿甘比啦甘比即係好命啦拍到大樓。咁佢學佢或者佢買佢屋企嗰啲 Hermes 咩袋好多係咪啊？香港有好多嗰啲有錢人有得。好咁跟住佢哋去使錢啦。咁嗰啲鋪頭即係 Hermes 或者係咩 Gucci 乜嘢嗰啲名牌手袋嗰啲鋪頭LV 嗰啲咪有生意咯。咁有生意咁嗰啲 sales 都係中下階層嚟噶嘛，跟住佢哋賺到錢啦，咁佢哋又使錢，咁變咗呢啲，譬如好似呢個女死者以前係做髮型師嘅，咁有人去幫襯佢剪頭髮咯但係呢幾年嘅疫情同埋加上19年社會運動，再加上呢個女死者佢自己有嗰個哮喘病變咗嗰個滴漏效應呢，去到一半呢就斷咗，因為啲有錢人都唔捨得使錢因為佢哋驚啲錢咧使咗出去咧賺唔翻。如果使錢咧，佢哋都會揀啦，即係譬如我哋話齋北上或者去日本咁樣咯變咗香港個滴漏效應就喺即係高層，即係咩？嗰班有錢佬嗰個斷咗咯大家聽到最近陳炳志又要賣自己嘅樓，湯文亮又要賣自己嘅樓大家知道呢一個經濟環境幾惡劣琴日我都有提到我自己買股票都綁死咗所以依家我都短時間都唔會再掂股票亦都喺呢度奉勸大家啦陳茂波呢，佢就話呢，最近有隻股票寧德時代集資額呢成700幾億咁就香港嘅經濟暢旺咁呢就所有人呢都唔好睇淡香港嘅經濟外圍嘅人呢亦都係睇好香港嘅經濟大家真係睇路行咯即係如果你自己買嘢中伏嘅，即係你投資即係譬如假設你有一嚿錢投資中伏嘅呢啲叫做即係國安天命啱唔啱如果你大家係有錢人嘅咁希望你多啲消費啦策動呢個經濟效應下滲效應、滴漏效應等啲窮人唔好咁慘政府依家連呢個派錢都唔派啦所以其他嘢我唔敢講。琴日條片拍得幾好嘅連阿 Miko 都唔敢放呢條片乜都唔提希望佢中意可以 share 俾佢放好喺呢度呢，多謝大家嘅支持真係好多謝大家。